各位家長，今日咧我會講解俾大家聽，究竟幼稚園嘅同學咧上到嚟小一咧，究竟有啲乜嘢需要注意嘅咧？咁第一樣咧需要注意嘅咧就係校服啦。小學嘅校服咧同幼稚園好唔同嘅喎，大部分男仔嘅校服咧都需要攝件衫咧落條褲裏邊啦，亦都會有皮帶。咁另外咧，我哋亦都需要着高襪啦。咁第三咧有黑皮鞋，而皮鞋咧好多時都需要綁鞋帶嘅喎。咁究竟家長有啲咩需要注意咧？嗱，第一啦就係教小朋友點樣可以着翻整齊校服啦，例如時常件衫要攝翻條褲裏邊啦。第二，襪我哋要拉翻好啦，唔好一對高一對低或者跌晒落去啦。第三咧就係小朋友咧都需要學識綁鞋帶嘅喎。咁呢三方面咧就有關校服嘅要求啦。咁最後每間學校亦都有唔同嘅要求啦。我哋唔可以亂咁着一啲唔同嘅衫翻嚟嘅喎。例如好簡單，小朋友可能覺得夏天冷氣凍嘅，咁可以着翻校服，即係校方要求嘅冷衫翻嚟嘅。咁咧校服嘅部分咧就係咁多啦。好，各位家長，第二樣嘢咧，我會講嘅就係點樣去企好嘅。咁其實小學咧都着重學生嘅紀律嘅喎，例如點樣去企啦、坐啦，都非常重要嘅。首先第一樣我會講學生究竟係點樣叫做立正咧。喺小學嚟講咧，立正其實方法好簡單嘅啫。睇到兩位咧小一嘅同學都示範得好好啦。第一樣咧就其實腳尖同成隻腳咧係合埋嘅，我哋唔會分開啦。第二樣嘢，手擺大髀側邊啦。第三，腰係挺直嘅。第四啦，眼望前方啦，咁樣就為之立正啦。大部分時間嘅集隊啦，平時嘅起立啦，我哋都需要學生咁樣做嘅喎。好，咁第三咧講完立正啦，咁其實立正咧之後咧，我哋就會講排隊嘅咯喎。咁排隊喺小學咧都有相應嘅規則啦。咁咧我哋就會教同學咧預留適當嘅空間啦，以免佢哋行緊嘅時間會有碰撞嘅喎。咁點做咧？嗱，第一個要求就係要同學立正先啦。立正頭先嘅要求講咗啦。第二個要求咧就係需要同學咧度一個手位嘅。咁咧第二個同學咧可能就度一個手位俾大家睇啦。係啦，度完之後咧就企翻直。咁咧每個同學都有合適嘅空間啦。之後眼望前邊咧，聽取老師嘅指示咧，咁就為之做得好噶啦。好，至於坐咧都有要求嘅喎。嗱，第一個規則啦，就隻腳唔會翹上張凳啦。我哋成日見到有啲幼稚園嘅小朋友上到嚟咧，腳就翹咗上張凳啦。第二就會趴喺張台嘅喎。至於點樣為之正確嘅坐姿咧，其實都唔係太難嘅。第一啦，我哋嘅小朋友嘅腰啦，要貼住個椅背啦。第二咧，手要放大髀，咁咧坐直個人，好精神咁面向前方咧就可以㗎啦。咁另外啦，當老師講緊嘢嘅時間咧，就眼望老師喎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好嘅做法啦。下一樣咧，我會講嘅咧就係有關手號或者口號嘅。咁其實每間小學都有唔同嘅做法啦。咁我哋學校咧用手號嘅目的咧，就係想令學生咧集中翻注意力嘅喎。咁學校嘅手號好簡單啦。當老師講叮當叮當嗰陣時咧，學生就會係啦拍掌啦，然後手擺大髀，最尾咧就眼望翻老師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學校做法啦。當小組活動進行啦，或者有可能學生唔係太專心嘅時間咧，我哋就會用呢個手號咧，去令到佢集中翻精神嘅。好，下一樣咧，我會講嘅咧就係小朋友咧點樣喺書包裏邊攞嘢出嚟嘅。咁其實我哋睇到啦，好多幼稚園上嚟嘅同學咧，都好中意咧坐喺個地下度啦，將書包裏邊咧嘅嘢攞晒出嚟咧，咁樣其實就唔啱嘅喎。咁其實點樣先係正確嘅做法咧？咁我就交俾呢位一年級嘅同學咧示範一下嘅。咁其實做法好簡單嘅啫。小學嘅台咧側邊多數個掛鈎俾我哋掛住個書包嘅喎。咁小朋友其實只需要坐喺張凳度啦，然後攞出佢哋嘅物件出嚟咧就可以㗎啦。咁樣咧就為之正確嘅做法。